16章，咁呢個 program 係計算啲貨品嘅折扣嘅。咁我有一個輸入啦，叫做 amount， 咁就係貨品嘅原價嚟嘅或者標價啦。咁而第二個變數咧叫 net pay 啊，咁就係佢應該要俾幾多錢呢？即係折扣咗之後個價錢嚟噶啦。咁個折扣點樣計法呢？如果個標價呢係喺200蚊到399嘅話呢，佢就可以有 10% 嘅 discount 嘅，咁即係9折。咁另外如果貨品嘅價錢呢係400蚊至到599嘅話呢，就有85折嘅。600蚊至到799嘅話呢，就有8折。咁而800蚊或以上嘅話呢，就有7折嘅。咁舉例子啊，如果個標價呢係紅色呢個200蚊嘅話呢，咁佢就有幾多折呢？就有9折。咁實收就180蚊嘅。咁如果使用者輸入嘅唔係200蚊係800蚊嘅話呢，咁根據上面個表呢，佢有7折嘅，咁所以8756呢，佢應該要俾嘅就係560蚊啦。咁寫呢個 program 嘅時候個步驟呢，首先我要求使用者輸入先啦，入咗個標價先啦，然後我哋會計翻個折扣率幾多，最後呢就計翻佢應該要俾幾多錢，將佢顯示喺畫面上面。咁呢個 program 我用到3個變數嘅 amount 呢就個標價啦 ，discount 呢一個呢就嗰個折扣率啦，咁而 net pay 就應該付幾多錢啦。好啦，上面呢兩個呢我就當佢係整數啦，咁所以呢宣告就用 int 宣告嘅。咁而下邊呢一個呢，因為佢有8折9折噶嘛，咁有機會出呢個小數嘅，咁所以呢一個呢係用 float 啦，小數。好啦，咁我印咗呢兩堆字喺畫面之後呢，就要求使用者輸入嗰個標價個 amount 啦。咁用 scanf 啦，咁 scanf 乜嘢呢？用咩變數記呢？當然用 amount 啦。amount 係整數 int 嚟嘅，宣告嘅時候，咁所以呢就係 %i 啦。咁而用嘅變數呢，咁就係 an amount。咁入咗標價之後呢，我哋係時候呢要決定嗰個折扣率幾多啦。咁於是呢，如果 amount 係大過或等於200，同時用兩個 and 呢 amount 係細過400，咁個 discount 係幾多呢？ discount 就等於10% 啦。咁第二個情況呢，就係如果係400大過等於400，同時係細過600，即係599啦，咁個 discount 就放咗15落去。咁第三個情況呢，就係600至到799啦， amount 係大過或等於600，同時 amount 係細過800，咁個 discount 放咩落去呢？就會放個20落去。咁而最後呢，就 amount 係大過或等於800嘅話呢，呢個冇上限啦，咁個 discount 呢就放30落去。咁呢4個 if 呢就對應翻我哋個表裏面有4行嘅。咁究竟個 discount 放10啊，放15啊，放20抑或放30呢，就決定於個標價個 amount 係幾多啦。咁留意翻一個係有等於，一個呢係冇等於嘅。咁個 discount 決定咗之後呢，最後我哋計個 net pay 係幾多啦。咁 net pay 等於咩呢？就將個 amount 就乘翻1減個 discount 除翻100。咁點解除100呢？因為 discount 如果係30呢，即係30%，應該0.3嘅。咁所以呢，我要將佢除翻100。咁1減呢，因為30% off 嘅話呢，我哋唔計佢30%，即係收佢70% 嘅錢。咁所以用1去減佢。咁最後將個 net pay 呢，就代入去 %f 度印出畫面呢，就見到收嘅錢噶啦。